咁我哋會講關於一啲我自己用咗 iOS 18呢一段時間入邊，我自己一啲比較中意同埋一啲我覺得比較實用嘅功能嚟嘅。即係過去嗰2-3個禮拜 download 咗呢個 OS， 我發覺真係即係令到我哋嘅用電話嘅體驗即係有所改變啊嘅嘢咧，基本上係真係冇乜嘅，係啦，即係今次 update 真係唔係話一個好大嘅 update， 有啲嘢都幾兩極嘅，即係有啲人話已經等咗好耐，有啲人就覺得呢件事係唔應該存在，咁我就介乎於兩者中間啦，即係有啲嘢入邊。咁首先一個我諗 iOS 18一個最大或者大家最期待嘅 update 啦，就係一啲喺主畫面方面嘅 update 啦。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啦。我自己其實都未真係用過嘅喺呢部電話入邊，即係你係可以更加自定化你嘅主畫面嘅 icon 啊、嘅 app 啊、佢嘅佈局啊，即係有啲嘢固然係好啦，咁不過同一時間入邊有啲嘢係唔應該存在啦，係錯咯，個存在係錯嘅咯。咁譬如呢一版有8個 app 啦，咁我假設我唔知點解會想將呢個褪過嚟呢度，想將呢個褪過嚟呢度，我覺得即係有啲人會選擇咁樣做，就係可能令到佢方便啲去撳啦、去操控啦，或者可能唔想將啲 app 遮住一個 wallpaper 嘅主體啦，即係例如你 wallpaper 係一個人一個動物嘅話，你就唔想用啲 app 遮住佢。同埋我而家即係撳編輯啦，你而家可以係撳自定嘅，咁即係譬如我係可以將啲 icon 變，即係而家呢個係淺色啦，呢個係深色，咁同埋呢個就係自動啦，佢會根據翻你嘅日落時間去自己適配翻去校呢個嘅淺色定係深色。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呢個真係令我大開眼界，咁就係呢個嘅染色啦，你係可以將佢變成任何嘅顏色，將你所有嘅 app 都變成同一隻顏色。譬如呢個全部都係藍色，係啦，即係你見到我拖呢條線，啲顏色都可以唔同啲啦。我覺得呢個真係有啲，佢真係即係例如，即係我覺得我望到眼，我對眼都會生眼挑針咯。即係暫時我都未揾到一隻色係全部統一之後係真係靚嘅咯。即係例如我諗過會唔會灰色係比較靚咧？即係會唔會咁樣係好啲咧？咁不過就好似就一言難盡啦，又係。另外有啲人都可能會淨係想見到個 app 嘅 icon 啦，即係就令到成個版面更加簡潔啦。咁呢個預設係細嘅，咁我就可以較大啦，咁就變成咁樣咯。我同樣亦都係唔肯定呢件事對我都係較翻細啦。我同埋你都可以撳翻呢個左邊啦，有個太陽嘅掣，你就可以將你個 wallpaper， 即係可能我本身就係淺色啲，而家就係深色少少，去凸顯翻我啲 app 咁樣咯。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可以將你部 iPhone 入邊嘅 app 就可以去鎖咗佢，甚至去隱藏佢。就譬如啦，我就可能唔要淘寶啦，咁我長撳咧，我係可以呢度有幾個 option 嘅，分別就係可以撳需要 Face ID 啦，或者移除 app。我係可以撳需要 Face ID 嘅，咁佢就呢度有幾個選擇，就係分別係需要 Face ID、隱藏並需要 Face ID， 有呢兩個選擇。隱藏並需要 Face ID 啦，我就要 Face ID 啦。佢就話係咪要隱藏淘寶咧？咁佢就話除咗設定之外，即係會模糊翻個 app 嘅外觀，同埋就唔會收到任何嚟自呢個 app 嘅通知嘅。咁我撳隱藏 app，佢就憑空消失咗啦。咁我去翻呢個 app library 咧，你會見到呢一欄咧係有一個隱藏嘅 app 嘅，咁佢就唔會顯示你隱藏咗啲咩 app 啦。顧名思義，咁我撳一撳啦，佢就需要 Face ID 啦，咁你就會彈翻淘寶呢個 app 出嚟咯。又或者純粹我想即係可能借部電話俾人嗰陣時，我唔想啲人即係立亂開到個 app 嘅話，咁我就可以即係譬如將 WhatsApp 啦，我咁需要 Face ID 啦，咁就係咁樣，我再用我塊面去驗證，咁啲人即係要開嘅話，佢又需要 Face ID 先開到咯。咁以上就係一啲主畫面嘅 update 啦，我自己就真係唔會點樣用啦，係啦。咁不過另一樣界面上都比較大嘅更新咧，就係呢個嘅控制中心。咁你就會見到咧，呢度就係我嘅控制中心啦。你會見到而家呢係有3欄嘅，咁分別就係有心心啦，即係平時顯示緊嘅嘢、音樂啦，同埋呢個就係所有即係咩飛行模式啊、AirDrop、WiFi 等等等等。我自己並唔係幾中意嘅地方咧，就係呢一欄啦，就係你飛行模式、AirDrop 同埋 WiFi， 你其餘嘅就收晒喺入邊。咁即係每一次我要熄咗藍牙或者刪翻數據嘅話，我都要撳一下呢度，我先可以刪到咯。咁不過同一時間，我覺得呢個好似翻去以前，好似係咪 iOS 10咧，定係 iOS 11咧？佢以前又係分幾版紙去控制翻唔同嘅嘢啦。咁就好似即係前排又冇咗，跟住而家又有翻。我唔肯定大家會唔會中意更加多嘅版面去解決自己唔同嘅需要啦。咁不過我就係要啲時間適應嘅。咁而家你都可以轉一啲 control center 嘅 icon 啦。我長撳嘅話咧，呢度就有啲唔同嘅選擇去俾你去延長翻咧。即係譬如我想呢個 screen sharing 呢個嘅按鈕更加大嘅話，就可以咁樣啦。又或者咁樣新增一啲其他嘢啦。即係譬如我想要即係咩鬧鐘計時器、電筒、列印中心、IG 拍攝都可以啦。呼叫我嘅 Apple Watch 呢個好似都係新加嘅。呢個就係直接開 Instagram 嘅相機咯。
係啦，我好少 po IG，我好少喺 IG 嗰度直接影相再 po， 多數都係自己影咗先再 po。另外你都會見到佢加咗一個熄機嘅掣啦，係啦，我覺得假設你唔識一下撳音量按鈕，另一下長撳呢個嘅話，咁你就可以直接用呢個去熄咯。咁係啦，我自己就唔會咁樣用啦，當然。另外頭先我唔記得提嘅一樣嘢咧，就係你係可以將一個 app 咧就即時變成一個嘅 widget 嘅。咁以往即係假設你要加 widget 嘅話，你都要撳編輯啊，跟住你仲要即係咩加入小工具咁去逐個撳。咁依家你就唔使嘅。假設我想將天氣變成一個 widget 嘅話，我就可以呢度有4個 option 啦，一個就係以 app 嘅形式顯示，一個就係咁樣去顯示。咁你就會彈咗喺下低，以一個長方框去顯示。又或者你想以一個更加大嘅框嘅話咧，就係咁樣啦，就咁樣咯。咁可能會慳翻啲時間啦。假設你已經見到個 app， 你想將嗰個 app 變成 widget 嘅話，與其你直接仲要撳加號，再要撳，跟住仲要揀邊個 size， 你純粹長撳個 app， 你就可以調校翻你想要嘅嘢咯。仲有一樣嘢就係大家又係好期待，就係你係可以改變翻你可能你平時 lock screen 嗰度呢2粒掣啦，就係閃光燈同埋相機。我撳鎖定畫面啦，我可以移除呢個，我可以轉過另一樣嘢啦，計數機、遙控器，咁我就可以咁樣。我就可以咁樣 set 咗佢咯，即係我長撳呢個就會開計數機啦，會咁樣咯，就開 Apple TV Remote 咯。之但係你俾我揀呢，我都會比較中意用閃光燈同埋相機。雖然我自己好少用，咁不過同一時間我都即係見慣咗佢咁耐啦，我自己都會想咁樣咯。咁講完一啲主畫面嘅 update， 我就可以講一啲 app 嘅 update 啦，即係譬如相片 app 啦，呢個亦都係一個頗大更新啦。至少喺使用界面方面，我撳一下相片呢，你就會見到佢啲嘢呢係以唔同嘅方式顯示嘅，比起以往。咁你就會見到分咗幾個 section 啦，有最近嘅日子，即係今日星期3，以往嘅日子，人物與寵物，唔同嘅人，共享相簿、回憶啊、旅程啊。呢個旅程好似係新加嘅，即係佢係會自己 detect 到你幾時去過，即係可能去過第二個地方，你影咗一輯相，即係就可以直接回顧翻我去旅行我做過啲乜嘢啦。呢個就係我影過嘅相啦，都真係好多。精選相片，我發覺精選相片佢真係加多咗好多張相咯。以往佢好似淨係得好似5、6、7、8張相啦，依家佢係你係數亦都數唔完咯。即係啱啱 update 咗部 iPhone 之後，我想揾我嘅相簿入邊嘅相啦。我一開頭就有啲混亂嘅，即係我唔知應該喺邊度揾啦。咁點知咧，原來係碌到最底呢一欄咧，就係你所有嘅相簿嘅相啦。同埋下底都有一啲背景圖片嘅建議啦，即係你係可以將你之前影過嘅相撳一下，佢就會推薦一啲俾你個人 set 做 wallpaper。其實我覺得今次更新咗呢個相片嘅 app， 即係我又係覺得有啲矛盾啦。即係一方面我覺得佢成個界面好似係靚咗，咁不過另一方面就好似啲嘢更加混亂咗，因為佢而家係所有嘢都一版過啊！即係假設我以前嘅話，我睇相，我撳一個掣就係睇相；我想去睇其他相簿或者撳其他嘢嘅話，我撳一下出邊個箭嘴，我就可以去到其他地方。咁不過依家就好似全部嘢都集中晒喺同一版入邊，咁就可能會唔會令到成件事更加麻煩呢？我覺得又係要啲時間適應嘅。同埋而家播片，即係你播就係完嗰陣時咧，即係佢真係完咗條片，佢會翻去最頭嗰度啦，咁就可以令到你條片無限 loop 咯。假設你中意嘅話，仲有一樣我自己都用得比較多嘅咧，呢排就係呢個嘅 iPad 嘅 Math Notes 嘅呢個 update。即係譬如我要50×99咁樣，以往即係當你打錯字嗰陣時，你係需要去即係重新再嚟過，或者你要去個數字欄嗰個左右撇啦。咁依家咧就可以撳交叉嘅，就可以還原翻啦。咁我與此同時就係假設我想清除翻成條色嘅話，就冇咗個 option 咯，我真係要逐個 delete 咯。而你撳翻左下角個計數機咧，我而家就係基本計數機，我可以撳科學啦，你就會顯示翻更加多，即係例如 log 啊、開方、sin、cos、tangent 嗰啲咁樣啦。咁不過我覺得即係由頭到尾最犀利嘅嘢咧，就係呢個嘅數學備忘錄嘅 update。譬如我要365×99就等於乜嘢咧？佢就會直接計到個答案出嚟咯。同埋你會見到佢啲字跡咧，佢係嘗試去模仿緊我啲字跡咯。雖然我覺得呢方面就即係進步空間都係有嘅，即係都未必話好似咁，不過都近㗎啦。甚至我而家可以寫條式啦，即係 x24=x-32等於 y 咁樣，咁佢就直接 import 一條式，就係可以咁插入圖表，佢就會彈一條式出嚟咯。係幾方便嘅，即係譬如有啲人佢唔中意即係部電話入邊去撳計數機啦，咁不過依家你就可以直接喺呢部 iPad 上面或者你部 iPhone
上面你打一條式出嚟，佢就會自己計出嚟，就慳翻啲時間咁樣咯。另一樣我都幾中意嘅 update 咧，就係喺備忘錄入邊啦，你係可以去 highlight 文字啦。終於都即係譬如我想要呢一段就 highlight 成一種顏色啦，我撳格式咧，佢就有一個 option 就係俾你去撳呢個掣，你就可以去 highlight 翻啦。我自己就會揀可能薄荷色咁樣咯。我撳完成咧，咁呢一 part 就 highlight 咗啦。咁另外都有啲 update 我係想略略咁提一提嘅。咁雖然我自己都冇乜機會用過，咁不過我覺得我自己未來嘅日子可能都會幾實際地用到咯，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入邊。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有你嘅密碼 app 啦，呢個係新增喺 iOS 18嘅。佢而家都有一個 update 啦，即係你可以透過一個 QR code 去將你連緊嘅嗰個 WiFi 嘅密碼就 share 俾人咯。我就想將我屋企嘅呢一個 WiFi，我就可以撳呢個嘅顯示網絡二維碼。咁譬如我想更加方便快捷將我屋企 WiFi 密碼 share 俾人嘅話，我就可以將呢個 QR code print 出嚟貼喺埲牆度。咁當有啲客人嚟到嘅話，佢哋想連 WiFi 嘅話，佢哋就拎部電話出嚟 scan 個 QR code 就會去連到我屋企嘅 WiFi 咯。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嘅 FaceTime 上面去 share screen 啦，呢個其實以前都有嘅。咁不過當一個情況咧，即係假設有啲屋企人有啲嘢唔識點樣開，即係唔識開一啲設定，唔知應該撳邊個掣。咁不過依家假設你允許嘅話，對方就可以直接去搖佢去控制翻你個 mon， 咁就唔需要再口述，應該撳呢個掣左上角、右上角、右下角，你直接幫手篤佢個 mon 就已經幫到佢咯。仲有一樣我發覺嘅嘢咧，就係你而家係可以一度去播音樂，一度去錄影啦。我只要一打開錄影個 option， 基本上啲音樂就即刻停晒啦。咁不過依家就唔會啦。你都可以喺錄影途中即係就暫停條片啦。我呢樣嘢反而就冇乜經常咁樣用。仲有一樣嘢就係 Apple Intelligence 啦，呢樣嘢我都介紹咗唔少次啦。而呢樣嘢應該會喺今個月嚟緊，我諗月尾到就會開始以美式英文版就推出去所有嘅 iPhone 㗎啦。咁不過香港嘅廣東話或者繁體中文版冇記錯，應該要等到出年先至會捲入嚟我哋部 iPhone 入邊嘅。咁我仍然有啲嘢我係好期待啦。依家嘅相片 app 咧，只要你簡單去描述翻你想揾嘅內容，佢就可以即刻去揾翻張相同埋片出嚟。你亦都可以打翻一個描述啦，你就可以將你諗緊嘅嘢、你想見到嘅片、見到嘅環境 ，AI 就會根據翻你嘅 description 去揾翻一啲適合你所講嘅相同埋片，就將你所影過嘅相同埋片就變成一條有起承轉合嘅一個 video 咯。同埋嚟緊咧，你都終於可以喺相片 app 入邊去移除一啲你唔想見到嘅物件或者物體或者人物啦。呢樣嘢我以往都喺 Pixelmate 7 Pro 入邊去做，咁我依家就可以喺呢部 iPhone、iPad 所有嘅裝置都做到呢樣嘢咯。咁就係咁啦。以上就係一啲我自己比較期待或者我自己用落比較中意嘅功能啦。今次 update 真係唔係話好多啦，應該話即係對我有影響嘅 update 真係即係都好少啦。咁不過假設你對呢啲有興趣嘅話，你就可以用咯。咁我都好好奇你喺用 iOS 18過去呢2-3個星期入邊，你自己最中意用得最多或者你最期待嘅 AI 功能係乜嘢呢？有咩想講嘅話喺下底留言話俾我聽，同埋記得撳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鐘仔。咁所以就係咁樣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